接落嚟，我哋睇一套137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海景房。呢套樓咧係巴厘島嘅裝修風格，融合自然、傳統工藝同特別嘅元素。呢個戶型就係南北通透啦，全屋嘅細節咧超走心。呢個餐廳同個位置咧，開 party 啊或者一家人食飯咧都夠晒位啦。餐廳連接廚房，自帶人間煙火氣，一日3餐，溫暖四季嘅。穿個客廳咧，到達個露台可以望到成片海。朝頭早咧睇日出啦，夜晚就睇星星，真係好舒服嘅。我哋一齊嚟睇下每間房嘅格局。呢度咧係成長型嘅兒童房，細空間就大利用。跟住我哋嚟睇睇主人房個格局。主人房咧係套間嚟嘅，衛生間咧採用咗美式仿古磚嘅裝修，經典又襟污糟。1.8米嘅大床對正海景，目光所及皆係星辰大海。客房咧採用咗榻榻米設計，頂部咧係木質嘅吊頂，成個空間舒適溫馨。呢間房咧係椰林海風嘅格調，儲物櫃連接一個吧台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工作、休閒、休息都好有度假 feel 嘅。另一邊咧係乾濕分離嘅工位。好啦，呢套靚房咧係出租嘅，有品味嘅業主歡迎熱愛生活嘅你。有興趣就快啲嚟搵我睇樓啦，拜拜。